實力級大交友，我炭疽Stephen。咁啊，好快嚟到新一集啦。咁啊，對上一集咧都已經係個半月時間啦，已經係嚇。咁啊，上次3月28號地震完之後咧，我都一直都冇再拍片去 update 有啲咩新嘅樓盤啊。咁主要嘅因為咧都係地震之後，咁我都要幫好多客人啊去處理啲單位嘅維修啊。咁啊，去 claim 保險啊，同埋整頓啲客人租客嘅單位，咁所以就花咗好多時間去做呢樣處理嘅係嚇。咁先講，即係唔好意思先嚇。咁亦都同埋發覺呢2-3個月咧就好似冇乜啲重心嘅樓盤啦，咁啊所以就亦都skip 咗冇拍到嘅係嚇。咁亦都簡單講一講地震之後對於泰國嘅樓市有啲咩影響啊？之後會點樣啦？係嚇。咁我見到嘅其實短暫嘅，可能呢1-2季咧就會個交投就會淡啲啊，亦都會少啲人嚟睇樓嘅係嚇。咁呢啲好正常嘅係嚇。咁咧希望咧就會話係過咗1-2季之後，可能年尾咁樣就會慢慢恢復嘅係嚇。咁個樓價咧亦都冇話好大跌得好緊要嘅嚇。咁因為最主要係泰國唔係一個地震帶啦，咁變相其實就話唔使擔心話個地震好頻密呢樣嘢，所以亦都唔使擔心嘅係啦。咁另外租務市場啦，咁租務市場咧亦都相當之活躍嘅嚇。咁租務市場亦都喺今個月5月裏面咧做咗4-5單租務，亦都係唔錯嘅嚇。咁所以咧就覺得個影響咧可能係短暫性嘅，咁但係長遠嚟講咧，我覺得都係穩健嘅泰國係嚇。好啦，咁亦都今日咧有個新嘅樓盤落成咗啦，亦都要介紹俾大家嘅。咁今次介紹呢個樓盤咧，就係位於曼谷市中心 Rama9 地區嘅十字路口嘅，係嚇。咁就喺 Central 百貨公司旁邊嘅Noble 暢銷系列 New District Rama9 嘅係。咁亦都係啦，呢個樓盤咧喺2020年開始賣嗰陣時咧，亦都好好熱鬧啊，賣得好快係。咁最主要因為嗰個交通配備各樣嘢都好好嘅，係行過去BTS 站MRT 站咧，大概係4分鐘就行到過去㗎啦。咁同埋地鐵站上蓋咧，亦都有個好大嘅商場，咁所以出入方便咧就好緊要啦。咁同埋好多住喺附近嘅翻工翻學嘅人咧，亦都好中意呢個樓盤嘅。咁所以呢個樓盤咧好早已經係賣晒㗎啦嚇。咁咁啱今日咧，佢哋就整好晒啦。咁亦都攞個機會嚟拍一拍嗰個現樓盡量啲設施我都會拍一拍嘅，咁同埋今日有4-5間嘅單位要進行呢個驗樓嘅，亦都拍一拍裏邊個環境各樣嘢俾大家參考下嘅，咁希望大家中意啦。好，咁首先介紹第一間咧，就係啱啱啲師傅入咗去開始去做檢查 defect 啦。咁呢個單位咧就34.8平方米，可以做到2房嘅，有冇參過先啊？係啦，咁入到嚟呢度咧，佢就有個 island 啦，側邊有張台啦。咁佢發展商送嘅嘢咧，佢都放晒個單位度開始驗樓㗎啦，係嚇。咁再嚟呢邊就係嗰個客廳啦，咁梳化亦都送咗俾你嘅嚇，電視機櫃亦都有啦嚇。咁同埋呢度咧，佢有個露台，咁Noble今次嘅露台咧都已經係變大咗嘅，已經係嚇。OK。咁再嚟嗰邊咧就係個門後邊咧就係嗰個廚房個 pantry 啦嚇。
咁就用黑色嘅設計，今次係嚇。好，咁再嚟咧就係我個睡房啦。好啦，今日睡房咧，佢哋放咗張5尺嘅 Queen size 嘅床啦。咁啊，因為佢哋啱啱喺度執緊 defect 啦，咁就開始喐緊啲家私，我就唔喐啦，係嚇。咁啲衣櫃啊、床咧，你見到嘅佢都俾晒你嘅，係嚇。咁啊，所以基本上你即買就可以即住，同埋係出租咧，基本上你淨係買翻啲幾件嘅電器就已經用得嘅啦，係嚇。咁啊，相當之唔錯啊！呢個積嚇，咁呢個積亦都好好賣，一開賣之後咧就冇幾耐就已經賣晒嘅，係嚇。咁再嚟呢個就係洗手間啦嚇，師傅喺度 check 緊啲電嘅喺度，係嚇。係啦，咁呢邊就係嗰個啲師傅喺度 check 緊啲 pantry 嗰啲各樣嘢嘅，係嚇。咁咧今日咧就會有大概5間係要做呢個驗樓嘅，係嚇，咁就希望可以喺半日之內或者係4個鐘頭之內就完成晒所有嘅驗樓啦，係嚇。咁亦都陣間會再望望嗰間細房喺度點樣，係嚇。佢今次 Noble 送嘅嘢咧都相當之唔錯嚇，即係都係實用，啲顏色啊都係都幾襟睇，啲大眾化嘅，係嚇。好，跟住就係一個細房啦。咁啊細房咧就放咗張單人床喺度，同埋個衣櫃喺後邊嘅，係咁可以去拍一拍。咁啊側邊有個衣櫃係，咁啊所以2個人住、3個人住相當之夠嘅，係嚇。好啦，咁同埋呢邊啲呢排啲櫃亦得。即係用個顏色深色啲，個格調都唔一樣嘅，係比較靚啲，係嚇。好啦，咁啊，先介紹咗第一個單位先，咁跟住再嚟咗幾個單位，陣間會再見。好，咁第二個要介紹嘅就係30.2平方米嘅一房一廳，有冇參觀先嚇？咁啊，趁師傅未嚟咧，我哋先影咗先嚇。咁咧呢個都係Noble 嘅新設計啦，咁一個長方形設計嘅，咁啊。客廳、飯廳都喺呢度噶啦嚇，咁電視機櫃啊同埋鞋櫃就喺門後邊嘅，係嚇。係啦，咁另外個 pantry 就喺呢邊啦，咁啊左右邊咁啊都方便嘅，個備餐區喺呢度，咁啊雪櫃放喺呢度啦嚇，咁同埋嗰個露台喺呢度嚟嘅，係嚇。咁啱啱喺中間兩棟樓嘅中間咁樣係嚇。好，咁跟住咧就個睡房啦，個睡房相當之大嘅係啦，個睡房就係亦都放好晒所有嘢啦，咁啊放個 Queen size 嘅床啦，咁就呢邊落地玻璃個採光度相當之好嘅係，咁另外嗰邊啦，咁就係兩邊左右都有大衣櫃嘅，咁所以唔使擔心話啲衫啊褲啊冇地方放嘅係嚇，咁再入去咧就係個洗手間啦。係啦，個洗手間係一個企缸嘅設計嚟嘅，係。好啦，咁啊一房32平方米，30.2平方米咧就簡簡單單，相當之實用嘅係嚇。咁啊，跟住亦都會再有另外一隻積會介紹俾大家嘅，請再見啦。好，咁最尾要介紹呢個積咧，亦都係30.2平方米嘅啦，咁呢個 layout 咧同之前嗰個 layout 有啲唔一樣嘅。咁呢個 layout 咧嗰個廚房就擺喺後邊嘅係嚇。好，入去參觀先嚇。咁一入嚟啦，係啦，個鞋櫃就放喺側邊嘅係嚇。咁亦都係有飯廳啦，咁啊客廳呢度嚇。咁之前第一個單位咧就個pantry 喺後邊嘅嚇。咁而家呢個咧嗰個 pantry 咧就係門後邊呢個嚟嘅係嚇。咁啊視乎客人嘅中意嘅啫係嚇。
咁係啦，咁啊交樓標準亦都係送晒所有嘅家私啊、梳化啊同埋床都送晒嘅係啦。咁沿住呢個客廳行出去咧，就係個露台啦。咁今次 Noble 亦都好改進咗嗰個露台啦。咁啊露台大咗好多嘅係嚇，因為以前 Noble 嘅露台比較細啲係。好啦，咁呢度行翻出去嗰個方向咧，就向住 G Tower 同埋 Central Waimanai 個景嘅係嚇。咁雖然有少少樓景撞住咁，但係都尚算開揚嘅呢度係嚇。咁同埋一提就係話佢哋送嘅係大金冷氣嘅係嚇。係啦，咁你睇下，即係雖然話30平方米啊，咁啊，但係呢個 layout 都唔錯嘅係嚇。個 pantry 喺後邊，咁啊，即係四正都好用嘅呢啲即係嚇。好，咁再睇埋個睡房啦。係啦，個睡房咧就係亦都係啦，放咗張雙人床 queen size 嘅係嚇。咁同埋而家新樓起嘅設計都係盡量落地玻璃啦，咁就做到個採光度相當之好、相當之夠嘅，所以唔使擔心好暗嘅間屋係。係啦，咁再嚟呢邊啦，咁亦都係啦，交樓標準包晒啲台啊、凳啊，同埋啲入場衣櫃嘅係嚇，咁啊唔需要擔心話再要買櫃啦嚇，咁淨係買翻電器就可以入住噶啦。好，咁再嚟呢度咧就係嗰個洗手間啦嚇，係啦，個洗手間亦都係個企缸嘅設計啦，咁啊有晒啲浴簾嗰個趟門玻璃係嚇，咁個坐廁喺度啦，同埋嗰個洗手盤嘅係，咁交樓標準都唔錯啊。係啦，咁介紹完呢幾隻積，你覺得點咧嚇？咁你其實基本上佢都賣晒㗎啦。如果有興趣朋友咧，亦都可以留意下睇下有冇啲二手市場 resale 嘅係嚇，咁啊揾啲仲未過戶就會抵啲。咁或者可以留意下 Noble 另一個同區樓盤新嘅樓盤Noble Airbag Waimanai 嘅，咁啊我會喺片尾度俾啲資料大家，亦都會係嚇，咁希望大家中意啦。
如果大家唔想錯過我介紹泰國樓盤嘅最新資訊呢，就記得訂閱我哋頻道同埋撳埋隔離嘅鐘仔。多謝晒大家。